今日喺北潭涌麥理浩徑第一段起步點起步。今日行呢個上窰郊遊徑。起步。哇！今日黃雨啊！好啦，轉入去上窰嘉樂徑。今朝落過一場都幾大嘅雨啊！依家條路呢就有水，慢慢行啊要。成條路都係水啊！嘉樂徑，依家就冇雨啦，好行啲啦依家。呢度有個牌改路，以前就橫呢度入去嘅，但係蒙晒啦嗰條路。頭先改道嗰度入去咧，就係以前嗰條舊路，就喺呢度出翻嚟嘅。但係呢條路咧，哇，密晒㗎啦，應該行唔到㗎啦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嘉樂徑。呢度有牌啦，上窰1.3公里。依家開始落雨啊，啲雨勢都好密啊。下邊就係北潭涌度假營，依家啲雨好密啊，要小心啲行啊！真係，成條路都係啲黃泥水啊！哎呦！哇！成條路都浸晒啊！天都黑晒，而家天色，你睇下，哇！對面個沙都睇唔到啊！呢度上面應該好似係泰敦喎。哇！好似山洪暴發咁樣啊！行到呢度啊，有條坑好大水啊！哇！啲水啊你啊！嚟到呢條間嗰度好大水喎，你睇下條路都俾啲水浸晒，要行過對面喎，點過啊？好啦，依家長路過去，小心啊！喂，唔好行落嗰度，好深㗎。你行啊！滑啊！你顧住自己啊！過啦過啦過啦！哇！呢度非常之危險啊！小心啲啊！行啊！
哇，好啦，長老過咗去啦。到咗把遮啦。好啦，依家輪到輝哥過去，小心啊！哇！呢度咁大水啊，突然間嚟呢度，真係要小心啊！真係。好啦，輝哥都安全過咗去啦，依家到我啦，呢度收機啊要。佢大步都滯㗎啦，我就唔知佢咁大步㗎啦。同埋嗰啲相差得遠。唔係呢度睇到石，你都要有得睇到嘅。即係你話如果石都睇唔到咁，你就麻煩摸啊，要摸啦。你攞住。哇！頭先過呢條間非常之危險啊！哎呀，好啦，依家全部安全過嚟啦。嗱，依家我哋喺嗰條間嗰度行過嚟啊，後面真係好大水啊，好危險啊！頭先啊，頭先就喺對面間水間咗過嚟啊！哇！呢條間非常之大水啊，都好危險啊！真係，你睇到水。啲雨到依家都未停過，哇！好犀利啊啲水！好啦，我哋足之都安全過咗嚟啦。喺上姚家樂徑出到嚟呢條分岔路，呢度有個牌嘅，左手邊就去上姚郊遊徑，就去呢個淡水湖西壩嗰邊嘅方向嘅。因為今日好大雨啊！啲雨都未停過，咁我哋決定取消行程啦，就唔去上姚郊遊徑，就直落翻去呢個北潭涌。好啦，由呢度落去北潭涌自然教育徑。喺上姚家樂徑落到嚟北潭涌自然教育徑，出返去北潭涌。呢度有啲爛咗嘅屋啊！呢度應該以前係一條村嚟嘅。呢啲就係上姚文物館，呢度有個打卡位，出去影張相先。後邊嘅山就係泰敦，右手邊呢就北潭涌度假村。離開呢個碼頭，翻返出去北潭涌。哇！行到呢度，你睇呢條水幾大？
好啦，嚟到呢條橋嗰度，過去巴士站。哇！啲水好犀利，好猛啊！你睇下，今朝嗰場雨都好大，落咗好耐。